咖喱雜菜、咖喱羊肉、咖喱海鮮，好多嘢食。今次咧自助餐咧非常之優惠，咁你係300零蚊咋，好抵食啊！魚生好。台呢個沙律區啊，我肥師奶都唔講啦，睇到啲嘢咧流晒口水啊，非常正啊！試下呢個羊牛扒即係燒牛肉。好腍啊！呢個牛肉非常之腍。羊架都好腍，非常之正。好好味啊！必食啊！呢兩個好腍啊，超級腍。掛住食添，都未同你影相。我哋係要食呢個咧，肥師奶咧攞咗一塊咧係燒銀鱈魚，同埋咧2塊好肥美嘅鰻魚，非常之正，試一試。
依家應該多嘢食過灣仔。好味啊！係啊，選擇好多。嗰個鰻魚咧就非常之肥美啊，好正好正，必食啊！又係啊，肥師奶推介。朋友話銀鱈魚咧就非常正，有啲甜咯，我覺得。好味， OK 嘅必食啊！呢兩樣好肥美，好味啊！出邊好多人輪候嗰啲三文魚啊、帶子啊咁樣，非常之受歡迎啊！好開心啊，係咪？好開心，好開心啊！真係非常之豐富啊！呢個午餐咧係310蚊啊，每人加晒一㗎啦，非常之開心嚇。啲壽司又好新鮮。三文魚好肥啊！係好肥面啊！嗱咁樣喺馬會，花膠公司個總裁正啊！哦，花膠攞咗少少花膠啦，同埋咧個青口，同埋咧嗰個咖喱羊啊，試下先，睇到流口水。本來話得5年命，佢都捱咗20年。好難買飯，我真係知呢度。係咪好靚咧？砌得好靚啊！係有啲沙律超級新鮮啊！士多啤梨肥師奶愛。啱嘅喂。啲士多啤梨非常之甜啊！之後算飽啦。好鹹啊，係嘛？朋友就話好鹹啊，係啊，但好大隻咯，啲蟹腳，長蟹腳。唔得㗎呢個，食鹽水㗎咋呢個。但係佢其他嘢 OK 嘅。係 OK。其實都試下呢個長腳蟹先。我呢個長腳蟹咧就好似唔係好新鮮啊，因為咧係啲肉咧都炒晒，同埋咧即係同一般嘅新鮮嘅長腳蟹咧係有少少比較啊，啲肉呢個咧可以唔食。呢個得㗎，又好有益㗎喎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好有益嘅蒜頭啊！係啊，佢係焗，唔知焗咗佢定乜鬼嘢？係啊，好靚啊呢個！哇，啲菠蘿啱好新鮮啊！係啊，啲士多啤梨最愛啊！鰻魚咧 encore 啦，我中意食啦。跟住咧就呢個嘅牛尾必食嘅，跟住咧呢個咧壽司，少少嘅壽司啦，試下，同埋一隻餃子試下先係啦。幾樣嘢咧都係必食嘅，牛尾啦、花膠啦、嗰個嘅牛肉啦、羊架啦、帶子，同埋咧嗰個嘅三文魚、鱈魚啦。哇！呢餐咧就非常之滿足啊，咁啊就要食雪糕啦。多謝大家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係麻煩你訂閱肥師奶，讚好留言，有新片自動免費通知你㗎啦。